搞。ABD Club 又出動啦！香港成日去到 weekend 就會落雨，我哋決定要揾下有啲咩地方啱落雨去 hea。係你啦，南豐紗廠，爭啲唔記得咗呢個地方。而家有 West Edison 呢個展覽喎，係靚嘅。Fujifilm 沉浸式攝影體驗館原來開咗咯噃，仲揾到一間非常打卡入步嘅美式素食餐廳。你哋知唔知啊？越係陰天，越係要打扮。今日我哋着到成隻雀咁，望下有啲似大陸網紅。唔理咁多啦 ，Let's go！ 呢個 West Edison 嘅展覽分咗5個展區，我哋逐個睇下。第一個係位於中庭嘅展區。今日我哋飾演都市怨婦。出生於德州嘅 West Edison， 原來細個嗰陣時係想做建築師，再大個啲嘅時候呢，就想做作家。聽講之後參加咗一個 workshop， 就話想做電影導演啦。佢嘅 signature 就係平衡、對稱、粉彩色調同埋充滿個人特色嘅運鏡。嚟到呢一度呢，就係佢嘅影相機啦。咁本身呢，我就諗住要排隊嘅，但係唔使嘅喎，完全唔知係咪因為要付費呢？咁就60蚊一 set 啦。咁同埋呢，佢隔離呢都有好多嘅衫俾你去着住咁樣去影嘅。嗱，有啲凌亂啦嚇。喂，你整啲將嚟整帽啦。咁但係我都揀咗一套嚟着啦。咁橫掂都係啦，係咪？咁盡量浮誇少少啦，繼續做怨婦。你硬係有啲蝦碌嘢喎。因為呢一個展區呢係喺中庭嗰度，所以影相嘅時候呢都好大機會個頭頂會爆光。爆晒光，搞唔掂。你行入去咯，個窿。又或者要靠後期執翻啲相啦，好似呢一啲咁，執相嗰個表示好難執。之後我哋轉戰影相機裏面嘅位置，咁入邊嘅燈光呢都係偏暗嘅，所以都係要好靠後期嘅執相。好啦，玩完去第二個展區，沿住條樓梯落去，一直去到盡就係第二個展區啦。好快咁樣同大家睇一次啦。其實老實講，沉浸式就覺得未去到嘅。不過呢，其實如果真係有心去了解呢位導演多啲呢，都可以逐幅相去睇佢隔離嘅一啲介紹。咁我哋今日都有嘗試盡量將啲畫面係攞得平衡啲。有傳話好多演員唔計片酬時長都要演 West Edison 嘅電影，其實我都會，如果佢揾我嘅話。好，之後我哋去另一個展區，咁我哋頭先行樓梯落嚟嘅時候有經過嘅，就係泳池嘅展區啦。咁呢個展區呢，就易影好多啦，佢所有啲燈光啊各樣嘢呢，我就咁用 iPhone 影完呢，其實嗰張相直出都幾靚。幾中意呢句說話。如果出走香港要去森林冒險先至算係一個 adventure 嘅話，我諗人生都真係可能好少 adventure。但係如果你喺平日打破一下自己嘅小規則，例如係今日試下行另一條路返工，又例如搭車嗰陣唔係碌 IG， 而係喺 Google Map 嗰度揾一個未聽過嘅地方。如果呢啲小小嘅事情都當作係一個 adventure 嘅話，我諗我哋嘅靈魂一定會感到更加豐盈。就好似我哋今日兩個女仔落雨都出嚟打卡做作一下，都係一個好唔錯嘅小 adventure。
仲有千祈唔好漏咗呢個電話亭啊！嗱，不過咁啊，佢又係頭頂有盞燈，所以呢，可能要好似我咁樣放翻個絲巾喺個頭頂度遮一遮，又或者係黑超。影完咁耐相都肚餓啦。嚟到呢一間素食餐廳係行美式diner風格嘅，主要就係食 burger 啦，有少量嘅意粉可以揀嘅，當中有啲食物呢仲可以揀純素啦，又或者係蛋奶素嘅。落單嘅時候可以問下職員㗎。好甜，好甜啊！唔係啲美式嘢呢，係好甜嘅。以前呢，當入邊啲 milkshake 呢係沙冰嚟㗎嘛。但係係完全冇沙冰嘅，佢係真係 cream 奶嗰種咯。你試下 ，texture 咧係好奶，好 rich 嘅，個奶味好重下咯。偷食的人，好脆啊！好脆，外脆內軟，應該啱啱炸起，啱啱唔係好熱嘅啫。哦，應該佢啱啱冇去擺辣咗。屬於好食薯條，香唔香薯仔味？嗯。食唔到入去啊！但係佢 overall 覺得係好 match 好味，同埋佢個包咧有用牛油燙過。我認真試下個肉先，黑椒味嘅。係啊，我覺得係個肉質係好似嘅，即係好似肉嘅，幾好食，亦都夠 juicy， 好大個。嗱，我隻手咁細咧，係拎唔起。佢而家係飾演一個空姐食漢堡包。我逐塊先。係啊，分開。我呢邊咧係茄汁，食埋呢邊再講。應該係醃青瓜嗰啲。呢邊燶啲，同埋呢邊重口味好多。係啊，唔同味㗎。唔同味㗎。我嗰個黑椒咯，你咧？唔係因為個醬唔同啊，我呢邊係番茄醬底，呢邊咧就係蛋黃醬加嗰啲醃咗嘅青椒，唔辣嘅。跟住咧，佢嗰個牛咧，其實一定係冇真牛肉咁香，但係佢都做到8成似。我哋終於KO 咗大概6-7成啦，因為佢嘅份量真係有啲多嘅，咁所以呢，如果係少食嘅女士們呢，可以嗌翻少啲嘢食。我哋而家係一人一個包，然後一人一個小食，跟住之後再一人一杯嘢飲，係有少少搞唔掂嘅。咁另外呢，都提翻大家啦，如果要嚟呢一度食呢，真係要預多少少時間。而家嘅時間係大概3點鐘左右，已經落咗單之後都等咗應該15分鐘定10分鐘先至，好似唔止啊，係啊，因為我哋掛住影相，所以啲時間都過得比較快，可能等咗20分鐘咁樣，所以就要預多少少時間過嚟食嘢啦。咁我哋頭先呢，就因為一入到嚟嗰陣時呢，我哋好想坐卡位啦，咁跟住之後我哋就企咗喺隔離嘅位置好耐，然之後有個店員姐姐呢就超好人，然後佢話入嚟坐咗先啦咁樣，所以我哋坐咗喺中間嗰台，所以大家都會見到我哋啲相呢，有啲喺中間嗰台影，點知驚喜地都好靚喎，其實有少少靚過卡位添，咁但係卡位就係另一種靚咯，但係我哋係需要 set 機去影嘅。着到咁，我有啲嘢真係好想做。喺白田壩街入口，一入到嚟就會見到呢一條樓梯噶啦。由Day One嚟到呢度呢，已經好想打卡噶啦。我中意陰天，因為一切都變咗好靜。有時候雨水可以掩蓋我一切嘅情緒。
攝影迷有福啦！最後我哋嚟到 Fujifilm 全港首個超過3000平方尺嘅沉浸式攝影體驗館，等我哋都揀選下先。冇錢。佢呢一度呢，就係每一部機都會有佢自己嘅一啲 promotion 啦。咁如果你真係想買嘅時候，你就要問哥哥睇下佢有啲乜嘢嘅優惠。基本上可能都係送電池啊，然之後就係送 SD 卡啦，跟住之後同埋買夠2000蚊呢，佢今次喺呢個場呢就會送一個搖搖板造型嘅一個相架。哦！如果你哋中意呢段片嘅話，麻煩俾個 like 我哋啊！之後我哋都會去唔同嘅地方玩嘅，有興趣嘅話可以 subscribe 埋我哋，仲有可以留言話俾我哋知，想我哋去邊度玩下。下一集我哋會去迪士尼同人傾下偈，同埋嘗試下用而家好流行嘅打卡方式去打卡，千祈唔好錯過。